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碧啊。我哋依家兩個人喺機場嗰度，我哋準備出發日本東京5日4夜，我嘅生日旅行啊。依家我哋依家係夜晚嘅12點噶啦，我哋飛凌晨2點嘅機，然後上機再拍俾大家睇。有一袋二袋行李。準備聖誕啦，所以機場都好多呢啲聖誕裝飾。我哋依家去緊挪威派蛋。好快決定。我哋依家搭緊無人機。搭完無人機入到嚟，我哋依家去218。我哋而家坐咗喺入邊等緊。一塊蛋咯。應該仲有喺度坐9個字左右先可以登機。半個鐘。坐半個鐘。依家剩翻半個鐘。218東京成田，我喺度等緊啦。好搞笑佢呢個。小型。呢個係有啲細個。噔 ready 啦，準備入去。大家好，我哋嘅航班即將抵達目的地，依家係嚟購買機上商品嘅最後機會啦！假如你睇中咗，我哋已經平安到達成田機場啦！我即刻入去換咗件，即係加咗件樽領，跟住再着翻褸。我男朋友都係，都真係加咗件毛毛褸，好凍啊！啱啱一落到機，下到氣。依家我哋去揾下邊度拎行李同埋邊度入境先。Welcome to Japan。興奮啊嘛！OK 啦，我已經出到嚟呢度拎行李，呢度準備落去拎行李啦。嚟到 B 路拎行李，過晒啦，過晒啦。食拉麵。其實我依家都唔知道係咪呢度啊，見到鐵道行咗先啦。本身行去鐵道，我男朋友話啊，出嚟戶外感受下呢度有幾凍。哇！你又話唔係好凍，勁凍喎。OK 嘅，夠暖嘅。有下氣啊！呢下。勁凍啊！超凍啊！呢衫夠暖咯。係啊，我哋啲衫好彩夠暖。再次出現我每次都準備定嘅地鐵圖啊！憑住我哋不停摸索，終於買咗2張去新日本橋嘅飛啦，1341元。笑死！我喺度等緊車嘅時候有10零分鐘，快速黐個眼睫毛先。我最近好中意呢一排眼睫毛。搞掂。我呢邊少咗1束嘅，因為啱啱整極都整唔到，跟住比呢邊係多翻啲嘅，呢邊少咗1束。最慘顏色。嚇！我哋而家好唔容易，終於上咗車啦。上咗車。我哋搞到勁耐咯，喺嗰個站嗰度等咗成個幾2個鐘，終於有架車上到。哇！好多人啊！呢個地鐵站人來人往咁啊！我呢度勁多人來人往，我哋坐咗3個鐘，終於喺呢度揾到個出口出，然後識得轉線啦！揾到啦！東京去銀座。我成個人都處於一個唔夠瞓又好肚餓嘅狀態。真係冇乜瞓過。係咯，我喺飛機上面瞓唔到，跟住
到依家都仲未食嘢，好肚餓。幾經辛苦再轉線，搭多個站就到啦。點解咁講？搭多個站之後行多400米左右就到。我哋去東銀座。出到嚟出邊啦！依家喺東銀座，5分鐘至6分鐘行去酒店先。今日呢邊仲有啲，其實我都唔知係咩活動，不過見到有人喺度，好多人聚集咗喺嗰度。有冇見到行期？依家落緊雨啊！本身第一日行程諗住去雷門，跟住改咗行程。發現日本啲女仔全部都係要靚要勁，正常啊。化妝。我哋今次係東銀座呢間酒店，跟住呢度有間便利店，啲人話好方便嘅，所以我就 book 咗喺呢一度啦。對面都有好多嘢食，哇，好正啊！我哋酒店對面呢，就已經有啲，呢度其實係咪就係築地市場啊？應該係築地市場啊，勁多嘢食嗰啲咯，好有 feel。開仔，哇，好正啊！雖然我唔食海鮮，但係我都覺得好正。我哋已經離開咗個築地市場啦，因為我哋兩個都唔好生嘢，咁築地市場就係食嗰啲魚身啊、刺身啊。我哋揾個拉麵係揾唔到嘅，跟住我懷疑東京係冇拉麵店。誒，呢間香港都有分店喎。跟住我哋而家對於我哋唔好呢啲魚生之餘，我哋依家到咗中午12點半都仲未食過嘢咯，未食過嘢，我哋一定想揀好熱辣辣嘅拉麵食咗先咯。我懷疑係冇嘅。我哋繼續揾下先，我而家條手腳冰冷。嘉人站見唔見到對面？稻草俾我哋遠遠地見到有個拉麵嘅 icon， 我哋要過去啦。祝我哋好運。好開心啊！我哋終於入咗嚟啦，有拉麵食啦。呢個有咩？哈姆瓜蘇打水整。係咯，耶！唔知道有哈姆瓜蘇打水，我哋揀咗可樂。有冇雪碧？如果唔係我就揀雪碧。勁大杯一個可樂，睇下，勁大杯。哇，好正啊！有啲重。哇！一模一樣㗎，我哋呢個套餐。Thank you。你俾我擺落嚟先。Thank you。食完啦，呢間超級唔好食，好失望，拜拜。啱啱嗰個好唔好食啊！我哋而家去翻築地市場，去翻築地市場嗰度食黃串燒。即係濕膠。我哋 check in 咗啦，跟住依家推啲結翻去，俾我啦，俾我啦，我可以啊，我而家鬆開隻手 OK 啦。522。揾到未啊？真係未放啊！我哋啱啱上咗去酒店度 check in 啊，戴翻晒口罩啊、手襪呢啲，保暖翻，爭好遠咯。跟住依家就行去銀座嗰邊行下啦，去嗰啲嗰度應該係嗰啲商場啊，睇下衫啊、成啊，銀座都係嗰啲啊，好靚啊呢個位。聽日去迪士尼車入邊。好靚啊！係喎，嗰度有人力車喎，呢個位好靚啊！得唔幫你影張相啊？哇！呢度好多呢度係店啊，個個都話嚟呢度。係啊，佢話睇嗰啲介紹，個個都嚟呢條街，好多名牌啊，好多賣衫嘅，或者好多日本嘅原創牌子。
依家搭車去新宿8個站。嚟到新宿，我哋暫時都係跟大隊啊，邊度人流多，我哋行去邊度。呢邊好似係我睇佢嘅日文，我自己翻譯覺得應該係地下商場，行住睇下係咪先。係啱先嘅地下街行咗上嚟，好多人，好繁榮啊呢度。入嚟呢邊小巷就好有大阪 feel， 啲招牌，你睇下我哋發現呢度有譚仔三哥，行近啲睇譚仔三哥，好多人食喎都，裏邊鋪頭，香港 No.1， 開晒燈好靚啊，好有 feel 啊！我哋入咗居酒屋度食，休息啊！喺度食嘢，短暫休息。係啊，今日行咗成日啦。入去 Cheers！ 雞軟骨到啦，呢個好好食，我哋喺大阪食過，好好食。嗌嘅串燒都到啦，佢一定要兩串咁嗌，好正啊！第二轉嘅雞翼、蘑菇羊肉同埋呢個雞腿肉都到埋，快餐！食完啦，我哋一食完出嚟啦，呢間又好食又抵食，超抵食。因為我哋而家行去一個網上睇到一個嗰個美食小巷，行過去睇下當散下步。然後依家其實係夜晚7點鐘左右嘅啫。我哋今日時間好足啊，但係因為我哋紅眼機，所以依家好攰。喺呢度穿過咗之後呢，然後就見到呢個唔知咩私速橫丁，我估係咯。開始入去，好有 feel 啊！呢度周圍都。因為之前諗住買狗骨㗎嘛。係啊。呢度嗰啲。行到去西邊個出口，然後再兜翻過嚟，呢度仲有一個入口，呢度就密集啲，更加有 feel 啲咯。我呢度有啲汽水罐，我成日喺其他嗰啲旅遊特工啊嗰啲攻略度睇到，好靚啊！呢度真係啲鋪頭。係嗰啲好舊式嗰啲，大阪嗰啲。係啊。好，得唔得？我哋搭完地鐵翻嚟，頂唔住，多人座啦。我哋依家其實係日本嘅時間7點半啫。30個鐘冇瞓覺。從來都未試過去旅行咁早翻酒店準備瞓覺。但我男朋友計過呢，我哋有33至35個鐘冇認真瞓過覺咯，因為係機完全係瞌下醒下都瞓得唔好，跟住佢好憔悴啊。跟住依家翻去啦，頂唔順啦，因為聽日仲要去迪士尼，一朝早就去迪士尼啦，爭取時間，所以今日一定要瞓個好覺，聽日去咯。我拍今日條片就拍到呢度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